Hello， 大家早晨。我而家係身處喺Winnipeg 啊。今日咧係4月5號星期六朝頭早。咁咧，你睇下呢度咧 Tim Hortons 咧今朝早已經飲好咗咖啡啦。因為咧準備咧好快咧我就會開車啦，嚟到去由呢個 Winnipeg 去到咧沙省嘅 Saskatchewan。咁咧就今次嘅行程咧大概咧都會有800公里啊。咁所以咧可能去到當地咧都已經係夜晚㗎啦。咁咧，所以我希望咧能夠藉住今次嘅機會啦，嚟到去到沙省嘅教會當中啦，包括咗係 Saskatchewan 啦，同埋咧係喺 Regina 嘅地區兩間教會當中裏邊嚟去當中裏邊去探訪牧者啦，同埋咧喺當中主日講道。咁咧就我呢個禮拜日聽日嘅講道咧係喺路加福音第10章1至9節，係提到話其實我哋大家都係奉主差遣嘅人啊，我哋希望咧神差遣我哋求主咧係使用啦，所以咧希望大家為我禱告喺路途嘅平安啦，並且能夠咧帶嚟一個咧係祝福當地教會嘅信息，去鼓勵當地嘅教會有一個宣教嘅心志。咁所以我好開心喺呢度咧同大家嚟到去分享。咁希望大家咧呢個禮拜日都係嚟到教會當中一齊敬拜啦，喺當中裏邊咧我哋一同嘅係服侍主，我哋咧獻上感恩嘅。好，我哋咧我去到 Saskatchewan 仲有機會咧同大家嚟到去分享啦，拜拜。